Hello，大家好啊，芬芬姨啊，芬芬姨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另一款新嘅手鏈，兩隻顏色嘅配搭。呢款手鏈呢，相當之容易編織㗎，大家預備好你嘅彩虹橡筋圈、一個絲扣同埋你嘅編織器，我哋一齊開始編織呢一款咁簡單嘅手鏈啦。你預備好未呢？ OK，let's go。我哋攞翻個編織器啦，咁今次我哋用 Monster Tail， 亦都係用呢兩格編織器去編織。咁好啦，我哋開始。咁我哋首先攞其中一隻顏色，我哋將佢打一個八字先，做咗個 cap band 位置，再加條黃色橡筋。呢個步驟呢，只係將我哋呢個 cap band 擺喺我哋個橡筋嘅中間，呢個位置就係擺喺我哋個絲扣嘅位置嚟嘅。我哋攞第二隻顏色嘅橡筋開始去編織。我哋喺右手邊開始，將佢套落去右手邊嘅編織器，擰一擰，將佢 double 穿咗落個編織器上邊，然後另外再加一條黃色橡筋。我哋可以開始編織呢，而今次嘅編織方法呢，就係單邊編織嘅。咁我哋擺放完橡筋之後呢，我哋係編織一邊編織器嘅啫。首先我哋拉開我哋粉紅色嘅橡筋啦，勾底下呢條橡筋上嚟。好啦，我哋擺放完我哋嘅右手邊啦，跟住我哋擺左手邊。亦都係擺粉紅色橡筋，亦都係擰一擰 double 嘅橡筋擺法，然後跟住加一條黃色橡筋，每次都係喺個粉紅色 double 橡筋呢個位置拉開呢條粉紅色橡筋，將支鈎針勾起下邊所有嘅橡筋，一次過勾佢上嚟擺編織器嘅中間，亦都係擺條橡筋嘅中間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又做翻我哋嘅右手邊啦。都係一條粉紅色橡筋，擰一擰，一個 double 橡筋啦，上面加多一條黃色。我哋梅花間竹嘅方法咁樣去編織嘅。我哋拉開條粉紅色橡筋啦，然後一次過將下邊所有嘅橡筋用鈎針勾住，慢慢拉佢上嚟嘅編織器嘅中間。跟住到翻我哋個左手邊，粉紅色橡筋擰一擰啦。跟住加一條黃色橡筋，我哋編織我哋嘅左手邊，拉開粉紅色呢條橡筋，下邊好多條橡筋嘅，大家小心啲，用支鈎針勾起住佢，慢慢拉佢上嚟，擺喺我哋兩格編織器嘅中間，撳翻低啲橡筋啦。做完左手邊就做右手邊，我哋全條手鏈就係咁樣編織出嚟㗎啦。記住放咗一條粉紅色，要加一條黃色，然後慢慢拉開呢條粉紅色橡筋，勾晒所有下邊嘅橡筋上嚟，套喺針鈎針上邊，揾隻手撳一撳住中間嘅橡筋啦，慢慢拉佢上嚟，擺喺編織器中間。跟住到左手邊，亦都係擺翻條黃色橡筋，記住撳翻低啲橡筋啦。拉開粉紅色，用鈎針勾起晒所有下邊嘅橡筋，一次過拉佢上嚟，擺編織器中間。跟住到右手邊，係左右梅花間竹，直至到編織到你哋所需要嘅手鏈嘅長度為止嘅。拉開啦。跟住到左手邊，左右咁樣做嘅，記住係單邊編織方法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我哋條手鏈先。呢條手鏈我哋要掹一掹佢，咁樣呢個就係我哋手鏈嘅圖案啦。我哋繼續編織。記住呢，編織咗某個長度之後呢，要掹一掹條手鏈喎，因為佢會增長啲嘅喎，因為佢係比較編織出嚟嘅長度係會長啲嘅。就係咁樣嘅編織模式，我哋去編織我哋需要嘅長度為止。到我哋編織到我哋需要嘅長度之後呢，我哋去結尾啦。咁我哋點樣去結尾呢？足夠嘅長度之後，我哋喺最尾呢度加一條嘅黃色橡筋，
將左右兩邊嘅編織器所有嘅橡筋，將佢咁樣套咗一條黃色橡筋嘅中間，然後我哋呢度左右兩邊嘅黃色橡筋穿咗喺針鈎針上邊，喺呢格位置我哋加我哋嘅絲扣。亦都喺我哋嘅 cap band 位置，呢一格嘅位置啦，亦都係加我哋絲扣啦。咁我哋條手鏈呢，亦都已經編織好㗎喇。我哋編織呢一款手鏈呢，已經完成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